700磅收翻嚟嘅車就係咁樣樣。咁夜媽媽收車呢，就係咩都睇唔到，唯一睇到呢，就係嗰個車頭燈兩邊已經唔一樣。呢一個呢，就係原裝嘅 T-Sport 嘅頭燈啦，佢嗰個底係黑色嘅。咁咧呢一個呢，就係正常即係 Echo Mark One 嘅前期嘅頭燈啦，佢冇嗰個雷迪嗰個嘢。咁佢嗰個底色呢，係銀或者灰底，咁即係證明呢盞燈換過啦。咁再望落少少就知咧佢撞過，成個泵把撞過。我開燈就見到啦，撞到離晒罩啦，已經用索帶索住。側邊睇都冇咩碰撞。呢度有啲花痕咯，右邊有少少粒咯。上到車咧就睇下着唔着到啦。係唔夠電啦，着唔到啊！咁於是咧就彈一彈頭冚，睇下搭電之後着唔着啦。好彩有備而嚟啦，買一個呢啲舊車嘅電。攞返屋企啦，咁啊可以睇到呢係全車都係戰選特別版啦，無限咁多嘅花粒啦，琴日都見到個花痕啦，幾乎冇不好肉，呢度仲唔知點解凹咗添，啲開門上手車主應該開門 L 嚟嘅，唔緊要，我哋依家開始整下佢，咁今日開始呢，就做咗個水箱先。咁今日除咗做個水箱之外呢，咁呢就連個電池都要換啦。個電池已經係死亡啦。咁啊，今日換電池做水箱，咁啊跟下條水路點。其實水都應該都幾差，佢應該上手都係入蒸餾水嘅。再加千日好，出門半朝難啊！呢啲生鏽螺絲呢，連 WD-40 都冇，呢個喉箍呢，又啲架撐又爭啲。哇，好難拆啊！成件嘢拆到個舊水箱都爆晒。好在呢個新水箱呢，所有嘢都有齊。換嗰陣時呢，一定要換翻做不鏽鋼螺絲咯。咁啊，啱啱就換咗兩條淘寶呔啊！咁啊，呢個牌子就係 iLink 啦，好似出邊40零50蚊。咁後呔就換咗厚身少少咯，用1955R65厚身少少，其實都冇乜分別。咁啊，諗住換闊身少少啦，你見到闊咗出嚟，好咬地啲。我見價錢差唔多，咁梗係換闊啲啦。冇收到任何廣告錢啊，唔知道落雨跣唔跣？落雨都係一般建議都係揸慢啲。跟住呢就係做尾壁瀝。嚟到今日呢，嗰個尾壁瀝呢，之前睇過啦，就係嗰個偏有問題。其實呢就已經睇到啊，你一見到呢度有一個嘢 hold 住支偏啦，但係呢度呢就唔見咗啦已經。咁左邊就係4個唔見咗一個，右邊呢就嚴重啲。
右邊咧就4支偏都唔見晒。你見到咧，如果唔係有條彈弓 hold 住咧，支偏咧已經走。哦，原來啲彈弓已經正式飛埋出嚟啦。咁所以咧，尾鮑魚咧又要換喎。拆咗後轆咧，見得更加清楚啦，生晒鏽啦。咁咧就條呢邊彈弓已經唔見咗啦。咁呢個原本上面有條彈弓，咁而家剩翻咧就碼住佢呢條彈弓仲喺度。咁所以咧，鮑魚連呢條偏都要換，迫力皮都換埋啦。咁啊，今次一 set 過買晒呢度咁有百幾蚊喎。嗰個我記得鮑魚就77，迫力皮又20蚊到，跟住呢條偏又10蚊10零蚊，咁加埋都應該過100蚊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為咗安全，咁一定要換咗佢啦。因為行嗰陣時已經有響聲、角角聲咁樣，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定要解決嘅問題嚟嘅。買咗新零件之後呢，就要睇下舊嘅零件啱唔啱啊。對比翻呢，就差唔多樣嘅，打橫拼落去差唔多樣啦。個嘴係一樣啦，個螺絲位係一樣啦，咁應該都係一樣噶啦。咁除咗呢一個嘢之後呢，仲有嗰個偏呢，仲有個偏都好緊要嘅。今次用咗呢一個牌子嘅偏啦，佢就話係 Yaris 啊，即係 Echo、Pierce、Corolla、Sega 同埋 Verso 都啱用。咁個內容咧就喺彈弓同埋呢幾支針，咁啊所有嘢都換新，咁今次一定冇問題啦。裝完之後就咁樣啦，咁啊之後啤翻氣咁啊搞掂啦。右邊都係同樣嘅工序，就唔特別拍片啦。咁啤氣就係呢個位啦，啤咗氣跟住換咗個迫力油，咁就搞掂。咁呢啲再用呢啲裝嗰啲油漬就用呢個 brake cleaner 抹一抹，噴一噴，咁啊搞掂啦。大功告成。又嚟到第2日啦，就睇下呢個死氣喉嘅狀態啊。後節就換咗新死氣喉，不過呢前邊嗰節呢就唔知狀態點樣。咁所以今日呢就睇下前邊嗰節啊，啲接駁位啊呢啲有冇出現問題啊。睇到呢架車嘅問題就係在於死氣焦同埋後邊啲喉嘅連接位嗰度呢，有一個好嚴重嘅漏氣。就係呢件嘢搞事啊！呢件嘢呢，歲月嘅磨蝕之後呢，就細過咗好多，所以呢就漏氣啊！你睇下新嗰個同舊嗰個爭幾遠，所以咧就漏氣嘅原因就係咁啦。新嘅死氣喉螺絲，死氣喉用嗰條彈弓，咁我換一對彈弓同螺絲，再換中間嗰個爭口咧，咁就解決咗死氣喉漏氣嘅問題啦。即係呢個原裝波的嗰個冚咧又爛晒，跟住咧我甩啲鬼秘粉出嚟，咁咧不如就換咗佢啦。跟住咧揾唔到替代品，就反而揾到個未用過嘅塵冚，咁啊呢啲 CV 塵冚，頂住先啦，睇落都啱用啦，咁樣頂住先咪得咯。
起碼唔會甩粉啊嘛。跟住就係拆呢個嘢出嚟啦，然之後咧就拆裏邊嗰個圈圈出嚟咯。佢嗰個固定方法咧係喺裏邊有4個扣，咁啊扣住個圈圈嘅啫。咁所以個圈圈套咩都得嘅。咁啊陳冚咧就套翻原本個頭落去。好，裝埋咧，裝車就搞掂啦。嗱，跟住咪搞掂咯，抹一抹，新嘅一樣，1蚊都唔使俾，慳翻。